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葉翠翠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精華素嘅。喺市面上咧，一般買到嘅精華素嘅功效都比較單一啲，可能淨係美白，淨係抗皺咁樣。咁我最近就揾到 Yogi 嘅精華素就係呢支啦。咁佢入邊咧就有複合勝肽同維他命 B3，功效有好多啊。等我慢慢數一數，就可以抗皺啦，去乾紋。如果你係缺水肌膚咧，即時可以幫你補水。有色素嘅話，幫你去除佢嘅色斑啦，同埋咧皮膚暗啞亦都可以重拾光澤。有暗瘡嘅話咧，係可以幫你消炎同埋阻止暗瘡形成。皮膚鬆弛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提升同埋緊緻嘅。哇！你聽到話直頭萬能，有冇咁誇張啊？其實唔信我唔緊要㗎，可以得上網睇一睇維他命 B3 嘅好處，咁你就會知道咧佢嘅功效有幾多，同埋因為咧佢呢度係寫咗有15% 咁多嘅。咁你喺一般市面上面買到嘅精華呢，可能佢哋都會喺個盒上面都會有寫含有維他命 B3，咁但係呢係非常之少呢，佢會寫到明有幾多個 percent 嘅。呢度寫咗15%，市面上面好少有嘅，咁所以呢，我都覺得係即係佢嘅功效係會非常之出色嘅。同埋我亦都好欣賞一樣嘢，就係呢，見到佢呢完全透明啦。其實佢係冇色冇味冇香料冇防腐劑嘅，咁係特別適合而家嘅天氣啦，有時凍有時熱，有時乾有時濕。咁其實如果我哋再用一啲係好刺激嘅護膚品，即係譬如含有一啲防腐劑啊香料嘅護膚品咧，好容易刺激到我哋嘅皮膚敏感嘅。咁所以 Yogi 嘅精華素咧就啱晒我呢啲皮膚容易敏感嘅人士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介紹啊！